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去到台南嘅東區，要試一間好想試嘅裝潢好特別嘅酒館。咁咧係要去到有啲小路嘅。哦，原來沿途都好多特色店㗎喎。咦，就係呢間啦，叫做孔雀，佢係夜深人靜輕聲細語，係啦，係一個飲嘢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哋少少早咗嚟啦，佢係開5點半嘅。入到嚟咧，咦，我哋攞到餐牌啦，店員咧話俾我哋聽，呢個就係今晚嘅甜點啦，同埋特調啦。我哋揀好位就可以過嚟點餐啦。入到嚟而家5點9啦，啱啱有2、3台客啦。但係我哋真係好彩，啱啱遇着佢閒日冇咁多人。如果睇個 IG 咧話，如果夜啲咧，其實分分鐘要排個幾鐘㗎。好啦，有 menu，有啲炸嘢，都有啲pasta、咖喱飯。飲嘅方面其實都唔一定要飲酒精嘅嘢嘅，都去soft drink coffee tea 都有。其實真係好欣賞佢嘅音樂啦，hea 下啦。我哋點嘅食物都嚟齊啦，呢個係馬戲團花茶，仲有熱嘅 latte 啦，清炒時所係嘅旅行一定要食菜啦，仲有呢個蒜蓉蝦，當然唔少得薯條啦。好，我哋開餐啦，餐具全部都係好精美。